Hello，我係 Kathy，依家同大家介紹一個徐永華庭特色嘅平台單位。依家睇一個徐永華庭嘅特色平台單位，好靚嘅山景，一個方方正正嘅廳，客飯廳，廚房夠闊落，一樣可以望到山。呢度就樓梯，呢度仲有個小小嘅儲物室。呢度係上層，呢度一間房，主人房，然後仲有一間房，客廁，仲有呢度有個櫃，呢度可以，之前話係俾姐姐瞓嘅，不過當儲物室算啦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